Jackie哥啊，個家私準備裝完咯喎，係咪好快可以入住㗎啦？梗係唔係啦，裝完家私工程進度大概做咗80%到㗎咋，後邊仲有好多軟裝上嘅問題啦，同埋好多垃圾嘢要跟進㗎。我做咗咁多年工程，我同你一一講解啦。做工程就係開頭容易，收尾難。總結咗我對工程咁多年嘅經驗呢，其實體會好深嘅。咁譬如話呢，泥水、油漆、木工、水電，其實呢各個師傅都有手尾會出現嘅。你可以喺裏邊執到有100個問題啦，或者1000個問題都有嘅。咁一間公司呢，睇下個責任負責喺邊度，睇下佢對手尾執得幾完善啫。手尾執得越完善嘅話呢，佢個觀感就越舒服嘅，咁客人個欣賞程度會大大提高嘅。喺木器工程基本上安裝完成之後呢，後續嘅嘢呢仲有好多嘢安裝嘅。咁譬如話呢，燈具啊、燈掣啊、浴屏啊、潔具啊、馬桶啊，各方面嘅嘢都要裝嘅。咁甚至呢，仲有啲軟裝上嘅嘢啦，譬如窗簾啊，或者一啲掛件掛鈎啊咁樣啦。咁譬如有啲電器要裝嘅。油煙機啊、焗爐呢啲呢，需要師傅安裝嘅話呢，咁業主朋友就記得提前送上去啦。咁喺大部分嘅嘢都安裝咗完成啦。咁其實問題呢，最多呢係發現喺邊度呢？就喺我哋衣櫃啊或者櫥櫃啊嗰啲位置特別多嘅。咁譬如話呢，我哋要每個櫃門呢都打開檢查一下嘅。咁睇下啲門架有冇鬆脫啊？咁或者啲櫃桶呢順唔順暢啊？有冇緩衝啊？咁樣啦。或者係啲星盤、面盤底啲隔氣咧，有冇滴水嘅問題啊？咁樣咧都一一檢查嘅。咁當我哋逐一檢查啲問題出到嚟咧，咁我哋揾啲 label 紙嘅，將佢咧黐住好晒佢嘅。咁安排師傅咧逐一去跟進嘅。咁譬如咧牆身咧發現撞花咗嘅話咧，我哋會補灰啦，同埋咧會翻油嘅。咁另外咧家私上邊嘅話咧，見到一啲刮痕啊，或者一啲即係啲披口嘅，咁我哋都要咧修補平整去執色嘅。咁譬如話，有啲當眼嘅螺絲窿啦，咁我哋咧會執翻平整佢嘅，又會填翻顏色上去啦，等佢冇咁明顯嘅。咁譬如又有啲好似門線咁樣，會好多一啲針窿嘅，咁我哋咧都會執翻色填補平整佢嘅。咁當呢啲問題咧一去修補咗嘅話咧，咁瑕疵咧就會少咗好多噶啦。咁個觀感咧就會好睇咗好多嘅，會舒服企理好多嘅。我哋嘅所有櫃咧，天地櫃側櫃背，咁啊門嘅底部同埋咧門邊，咁我哋咧都會進行打膠收口嘅。條填縫膠打咗落去之後咧，等佢乾咗之後咧，我哋會進行乳膠漆去油翻佢嘅。油咗之後咧，佢唔會發毛啦，同埋咧同個牆身嘅顏色係一致啦。咁工程咧要安裝嘅嘢都安裝好咗啦，手尾亦都跟好晒啦。下一個環節咧就係搞清潔嘅。咁要分清楚咧係基本清潔啦，定係專業清潔嘅。咁如果基本清潔嘅話咧，佢係會打掃一下啦，或者係清咗垃圾啦，就會交場俾你噶啦。咁啊，裝修公司就會離場啦。咁如果專業清潔嘅話咧，佢會安排專業嘅人手過嚟嘅。咁譬如話咧，佢會同你吸塵啦，咁啲玻璃啦，同你抹得好乾淨啦，有專業嘅架撐啦。咁啊，地下嘅油漆啦，或者係水泥漬啦，會同你溶解咗佢，進行去清潔乾淨嘅。咁如果後續嘅嘢冇咩要安裝嘅話咧，咁業主朋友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喺工程嘅尾聲咧，通常咧我會提點翻啲業主朋友嘅。前期嘅裝修工程咧，我哋會俾心機做好佢嘅。後期咧，你哋搬翻間屋入去住嘅話咧，可能會發現多少會出現啲問題嘅。咁譬如話咧，啲門架容量會鬆脫啦，出現一啲臭音啊咁樣啦，或者係星盤、面盤底咧會滴水嘅問題啦。咁我就會麻煩啲業主朋友揾張清單寫清楚佢。咁我哋咧就會約時間上去咧一跟清楚佢嘅。1日又好，2日都好，總之搞掂佢為止。咁跟到業主朋友咧都冇問題，覺得需要再跟進啦。咁我哋咧先至結算尾款嘅。雖然尾數已經收齊咗，但係我仲會在乎你嘅。喺1年內咧，我哋咧會進行咧免費嘅保養嘅。咁如果1年後出現嘅問題嘅話咧，一啲小問題咧，我哋都會免費去跟進嘅。除非支出得比較大咧，我哋先進行收費嘅。咁希望咧最後每一單工程同每一位業主都做到朋友嘅。咁皆大歡喜啦！我係 Jackie，想要裝修冇煩惱，記住留意我 channel。